program 裏面見到 x 斜 y 咧，意思係 x 除 y， 咁個結果我哋叫雙啦。咁如果見到 x% y 嘅話咧，都係隨數嚟嘅。不過咧，今次要嘅係餘數。咁舉例子啊，如果11除2嘅話咧，答案係5啦。咁但係餘數咧就係1。12除2嘅話咧，答案就係6啦。餘數就係0嘅。咁所以12% 2嘅話咧，咁個餘數係0啦。14% 2都係0啦。16% 2都係0嘅。咁如果 y 轉做3嘅話咧，12% 3咧個餘數係0啦。13% 3嘅話咧，3寫12仲剩翻1，咁所以餘數係1嚟嘅。咁所以無論 x 係咩數啦，只要我哋將要 percent 3嘅話咧，咁個餘數咧必定會係0、1或者係2，咁啊絕對唔會有3嘅。咁如果任何一個整數將佢 percent 4嘅話咧，咁出嚟嘅餘數咧就會係0、1、2、3，最多3噶啦。咁所以任何一個數將佢 percent 5嘅話咧，就最多咧係4嘅。咁如果係 percent 6嘅話咧，出嚟嘅結果咧最多就係5。